嗱，今日同大家分享嘅題目嚟講咧，就係基督徒天路歷程。我就借助咗妓女拉合呢個故事，讓神俾我哋啟示我哋點樣去行走呢條天路。我哋大家都知道噶啦，神藉着摩西拯救咗以色列人離開咗埃及，係將迦南美地賜俾佢哋啊。但係神同佢嘅子民講，有一個律法話俾佢聽，喺申命記第7章2節，耶和華你神將他們迦南地嘅人交給你們擊殺，那時你要把他們滅絕淨盡，不可與他們立約，也不可憐恤他們。點解神要咁狠呢？原來神係有個意思嘅，個意思就係防止以色列人沾染到迦南拜偶像同埋佢哋啲風俗習慣。好啦，大家睇睇地圖啦。經過40年喺曠野之後咧，嗱，咁佢哋去到接近耶利哥嘅地方噶啦，佢哋喺集亭嗰度集結，準備要過河去耶利哥噶啦。咁以色列人嘅事蹟嚟講咧，係根本喺呢40年之內已經傳遍晒迦南地方噶啦，個個人都知道，亦都好惶恐啊！因為以色列大軍有成200萬人咁多噶，你諗下，如果嚟到你個國家嘅邊界，你都驚噶啊！好啦，耶利哥唔係一個簡單嘅城，佢呢個城係建喺個山嗰度嘅啊，車上去嘅啊，唔係咁容易攻嘅，而且城牆好堅固嘅添。但係喺內城同埋外城牆有啲夾縫嘅地方啊，咁啲窮嘅人咧就喺嗰度搭建佢啲屋啊，所以通常喺呢啲夾縫嘅地方，城牆內城牆同埋外城牆之間啊，有啲夾縫嘅地方咧，啲貧民咧就喺呢度搭屋啦啊，啲社會嘅邊緣啊，總之係啊，因為你喺城入邊住，地方肯定貴噶啦，一般啊窮嘅人一定住唔起噶，所以佢又喺城牆個罅嗰度啊，自己搭建佢啲屋咯，咁樣嗱，好啦。耶利哥嘅人都知道以色列人會攻打佢哋噶啦，因為其實佢哋喺佢嘅城牆上面都望到佢哋噶啦，已經係大軍壓境噶啦，個個都惶恐啊！咁喺呢個時間嚟講，就發生咗一件好奇怪嘅事啊！究竟發生一件咩事咧？就係聽見神要審判，神藉咗以色列人去審判迦南地嗱，咁就有信心。聽到同埋信心嘅靈魂嘅搏擊，究竟係咩意思啊？其實喺當其時嘅社會嚟講，神話俾以色列人聽，迦南美地係賜俾佢哋嘅。咁嗰啲耶利哥人喺嗰度真係迦南美地嚟噶嘛？佢哋享受緊噶嘛？但係忽然間聽到神話要審判嘅地方，要消滅晒佢哋，你諗下，你住喺迦南地，你個人心就會惶惶啦。啲人心點啊？一係抵抗咯，一係逃避咯，種種方式啦。但係好奇怪，竟然間喺城入邊有一個妓女拉合，佢同其他人嘅心思意念係唔同嘅。我哋喺希伯來書11章30節就話俾我哋聽一件事啦。以色列人因着信嗱，佢因着個信心啊，圍繞耶利哥城7日，城牆就倒塌了，唔使打，淨係圍城7天咁就冧咗啦。跟住第31節就講啦，妓女拉合因着信，曾和和平平接待探子，就不與那些不順從的人一同滅亡。嗱，有呢兩件事就喺攻打耶利哥呢個城嗰度就發生咗啦。第一就係以色列人因着信神，所以就好容易就攻破咗呢個城啦。第二，呢個城係要被滅嘅，竟然間有一個對神有信心嘅人出現咗，嗱，神就拯救佢啦。其實喺今天，我哋個個都係聽到神要審判呢個世界，我哋要逃避神嘅審判，於是個個都走去信耶穌，要逃避神嘅審判。呢個妓女拉合亦都係一樣，佢對神有信心，佢都諗唔到揾乜嘢方法去逃避，唯有求神嘅憐憫咯。嗱，我哋唔知噶，但係神知，睇到啊？論身份嚟講，呢個係妓女嚟噶，唔係一個潔淨嘅人嚟噶，係一個污穢嘅人噶。但係佢信心非常之大。頭先希伯來書講咗俾你聽啦，信心好大，對神嘅信心啊，所以神
因為神係監察人心嘅，佢知道人嘅心思意念，所以就喺滅絕呢個城嗰陣時之前，為呢個女士預備咗救恩。嗱，我哋要檢視下，我哋信耶穌，我哋係咪真心信耶穌？嗱，我哋要檢視下，如果我哋真心信耶穌的話咧，神會為我哋預備呢個救恩，呢個拯救。當然，我哋今天個個都有機會受洗信耶穌，呢個拯救係臨到我哋身上噶啦。好啦，咁神同佢預備呢個拯救嚟講，如果你讀過嗰個故事咧，你都大致知道噶啦。嗱，呢個係一次精準嘅單兵營救，因為喺呢個充滿暴力、淫亂、偶像崇拜嘅迦南地方，竟然間有一個靈魂喺黑暗中呼求光，睇唔睇啊？當然呢個靈魂我哋知道咧，就係拉合，佢好想喺呢個城被滅嗰陣時，能夠得到神嘅拯救啊！神係知道噶，所以神為佢預備咗。首先係派咗2個使者去確認呢個靈魂嘅坐標。約書亞，嗱，聖經冇講到佢咩緣故，派咗2個使者去耶利哥啊，好似就去探消息啊，好似就去探消息啊，其實就為神完成咗呢個拯救靈魂嘅旨意。嗱，讓我哋睇到呢個朱紅色線係出現喺呢件事件之中，亦睇到喺呢件事件俾我哋明白一樣嘢，喺神審判之前咧，救恩總先係行先一步嘅，睇唔睇到啊？所以今天我哋聽到神要審判呢個世界，救恩就發出咗去呼籲所有世人悔改。你同我都聽到啦，咁聽到之後點樣去面對啊？睇下拉合點樣面對。嗱，神為佢預備咗使者啊，喺約書亞記2章6節，先是女人領2人上房頂，將他們隱藏在那所擺嘅麻秸之中。嗱，拉合咧就將探子藏喺嗰個樓房嘅頂嗰度。個故事就係咁啦，藏喺啲麻秸之中啊，係逃避耶利哥城嗰個追殺。嗱，探子入到去真係乜嘢都做唔到啊，跟住就要匿埋啦。你諗下，跟住拉合就講咗一啲說話啦。喺約書亞嘅2章9節，拉合就對佢哋講啦。嗱，大家留意，我知道耶和華已經把這地賜給你們，睇唔睇到啊？拉合對神嘅作為好有信心，佢知道佢住嘅城必定被神毀滅，即係神嘅審判係臨到佢城嘅，並因你們嘅緣故，我們都驚慌。這地一切嘅居民在你們面前心都消化了。嗱，如果咁嘅情況之下，真係唔使打仗噶，輸緊噶。跟住第10節，因為我們聽見你們出埃及的時候，耶和華怎樣在你們面前使紅海的水乾了，並且你們怎樣待約旦河東2個亞摩利王西宏同埋噩，將他們進行滅絕。我們一聽見這些話，心就消化了，因你們嘅緣故，並無一人有膽氣。耶和華你們的神本是上天下地的神。嗱，大家睇唔睇到啊？當全城嘅人驚恐，點樣防衛，點樣抵抗，竟然拉合對神嘅信心係咁強大嘅。佢知道佢呢個城必定滅亡，佢知道神嘅大能，帶領以色列人出埃及，打敗2個王。佢知道神係全能嘅，佢唯一存活嘅機會就係求神憐憫。所以神真係憐憫佢，就俾咗佢呢個機會，俾咗佢呢個機會就係收藏2個探子。跟住佢就對呢2個探子有要求啦。約書亞記2章12節，現在我既恩待你們，求你指着耶和華向我起誓，要恩待我父家，並給我一個實在的證據。嗱，神就差呢個使者去同
妓女拉合立約，妓女拉合要求乜嘢咧？約書亞記2章13節，要救活我父母、弟兄、姊妹和他們所有的，免得我們死。嗱，呢個就係拉合嘅要求，關心自己嘅家人。好啦，立約啦。嗱，拉合咧就有呢個要求啦。咁探子咧亦有佢嘅立約嘅要求。約書亞記2章18節，我們來到這地的時候，你要把這條朱紅色線繫在追我們下去的槍上，並要使你的父母、弟兄和你父全家都聚集在你家中。嗱，立約啦，雙方立咗約啦。好啦，嗱，大家認同咗呢個約啦。於是約書亞記2章15節，那時拉合將二人從窗戶追下去，因為他的房子是在城牆上邊，他住在城牆上。咁佢就喺呢度將佢放咗落啦。我想帶大家去睇睇耶利米書29章11節。耶和華說：我知道我向你們所懷的意念是賜平安的意念，不是降災禍的意念，叫你們在末後有指望。嗱，當人願意去尋求神嘅憐憫的話，神係會施憐憫嘅。好啦，嗱，立咗約噶啦，因信稱義噶啦，稱咗義噶啦。我哋今天信咗耶穌噶啦。嗱，我哋同耶穌立咗約噶啦，立咗個咩約啊？生命同埋平安嘅約咯。妓女拉合同嗰兩個使者都係立呢個約嘅。你保存我同埋我家人嘅生命啊，俾我哋平安啊，睇唔睇到啊？一樣係立呢個約噶。咁立約之後，嗱，要做嘢噶，唔係冇嘢做噶。拉合做啲咩嘢啊？拉合窗口嘅朱紅色線要放條繩喺度啊，因為佢揾呢條繩係放佢落去噶嘛，等佢哋逃走噶嘛。嗱，佢要做呢個動作啊。其實呢個動作咪等於好似逾越節個羊羔一樣咯。神叫佢子民喺門楣度塗上朱紅色嘅血。當神嘅審判臨到嗰陣時，見到呢啲血咧，就會越過噶啦。嗱，要憑信心噶，未發生噶。神嘅審判未到噶，但係同你立咗約噶。今天我哋信咗耶穌噶啦，我哋有冇呢個信心？耶穌同佢立咗約噶。審判未到噶。嗱，睇下嗱，拉合第一樣嘢就將條朱紅色線掛喺個城牆嗰度，掛咗喺佢間屋嘅窗嗰度啦。因為佢喺嗰度吊佢落去噶嘛，就掛嗰度。掛咗喺度有心理壓力噶，即係等於我哋今天信咗耶穌噶，我哋亦都有心理壓力噶。睇下佢有啲咩心理壓力？無端白寫個窗掛條紅線，如果俾巡邏嘅耶利哥士兵發現咗點算啊？點解無端白事掛條繩喺個窗口嗰度啊？仲喺城牆外邊。而家如果俾佢發現咗點算先？有心理壓力噶。同埋跟住阿拉合就唔知嘅，但係佢睇到呢件事發生嘅，因為神叫以色列人繞城7次，唔係即刻攻就攻咗佢噶，繞城7次噶。呢個就係信心嘅考驗啊！記載喺邊度啊？記載喺約書亞記6章3至4節。你們的一切兵丁要圍繞這城，1日1圈，6日都要這樣行。7個祭司要拿7個羊角，走在約櫃前。第7日你們要繞城7次，祭司也要吹角。呢個係神吩咐以色列人做嘅。拉合唔知噶。好啦，你估下拉合個心情點樣咧？靠信心噶啦。我同你立咗約，你要救我噶，即係等於我哋今天信咗耶穌，我哋要憑信心。耶穌救我噶。
但係我哋憑信心之後唔係坐度瞓覺，有嘢做㗎。嗱，但係喺呢個過程之中，神未審判㗎嘛。請你試想一下，你坐喺城上嗰度拉合嘅感受，更是讓他準備受煎熬接下來嘅攻城戰。佢個心會諗啦，攻城，哇咁多人湧埋嚟，分分鐘都唔知邊個走入嚟，跟住殺晒我全家喎，係咪真係呢個藥係真係有效㗎？但係咧，佢又見到啲以色列人喺度操兵喎，但係好奇怪喎，城外傳來咧整整齊齊嘅腳步聲喎，同埋祭司嘅號角聲喎，都唔似攻城嘅，點咁奇怪咧？你諗下，第一日以色列軍接近個城嗰陣時，全城嘅耶利哥城嘅士兵啊，嗰啲人都好緊張。但係點知見到以色列人行咗個圈之後，跟住就收兵，咁佢哋鬆懈咗啦。第二日又緊張，你諗啊？阿妓女拉合同佢全家，佢以為第一日就搞掂㗎啦，點知等咗一日之後冇動靜，第二日又係咁樣，第三日又係咁，一路去到6日都係咁樣，連嗰啲士兵都放鬆咗啦，啲士兵喺度笑啦，可能俾啲某些荒謬嘅巫術或者心理戰影響呢個係一個極度信心嘅試驗。每一天阿拉合都要詢問拷問佢自己，問啲乜嘢啊？呢個探子嘅承諾係咪真㗎？佢係咪真係會攻城㗎？究竟佢哋打唔打得贏㗎？因為個城係好高㗎。我哋今天信咗耶穌，我哋就成日都會問：咦，我哋係咪真係得救咗啊？救咗你未啊？我哋好多時都會問嘅，互相去猜測。呢個又話咁樣得救，嗰個又話咁樣得救，嗰個就咁樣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幾廿種嘅講法。你估阿拉合會唔會有咁嘅諗法咧？佢幾天嘅啫佢，我哋係幾廿年啦。究竟呢個承諾，我哋信耶穌係咪真係得永生嘅咧？我哋會唔會被人騙咗咧？你諗下，佢諗下嗱，我掛條繩喺個窗嗰度，千軍萬馬衝入嚟分分鐘殺錯良民噶嘛，係咪真係得㗎？拉合同埋佢一家處喺一個咁細嘅地方，每一個人嘅心都係隨着城牆外嗰個情況不停咁樣去震驚。你睇唔睇到啊？幾多環境嘅因素去騷擾阿拉合？佢以為以色列人一攻城一日就搞掂啦，你話點知日日都好似行街咁樣？你諗下，你個心會點諗啊？但係你睇下拉合做咗啲咩嘢？嗱，頭先嗰啲就係撒旦擠我哋嘅心思度噶，令我哋恐懼嘅。聖經話俾我哋聽，拉合個心態，亦都係我哋今天基督徒嘅心態。佢因信稱義咗噶，佢第一個行動就係將呢條紅線掛喺佢個窗嗰度噶，係證明佢已經係因信稱義噶。呢個係約嚟噶，有實物噶，有實物睇到噶。今天我哋有實物睇到乜嘢？我哋受洗信耶穌嘛，我哋受咗洗噶嘛。咁信耶穌之後點啊？要做嘢噶，要在基督裏噶。因為頭先阿拉合話噶嘛，要救佢全家噶嘛，係啦。約書亞記2章13節，要救活我父母、弟兄姊妹和他所有的，免得他們死亡噶嘛。阿拉合要做咩角色啊？因為佢係同神立約噶嘛，神差派使者嚟同佢立呢個生命同埋平安嘅約噶嘛，佢就因信稱義啦。今天我哋受洗信咗耶穌就係同神立咗個生命同埋平安嘅約因信稱義咁因信稱義要做乜嘢？係他成了那將往城市嘅女嘅一個傳道者我咪同大家講過嘅，神有4個產業俾咗我哋嘅，第一個產業就係祭司嘛，我哋係傳道者拉合要傳乜嘢佢話要救我父母、弟兄姊妹同埋其他所有嘅嘛。第一，佢唔好俾頭先嗰
嗰啲環境因素恐嚇佢，佢要做乜嘢啊？就係積極要將以色列人同佢立嘅約，去話俾嗰啲父母聽，佢哋只要搬嚟佢間屋，住喺阿拉合間屋，佢哋就可以得救啦。佢要說服佢哋留喺佢間屋，直至到神審判完畢為止。今天我哋每一個基督徒都要做呢個使命，你唔好俾你嘅生活環境去恐嚇你，而忘記咗要踏出第一步。哥羅西書1章28節，我們傳揚他耶穌基督，是用諸般嘅智慧勸誡各人，教導各人，把各人完完全全的帶到引到神嘅面前。妓女拉合要好努力咁將佢啲家人帶到佢間屋嗰度，讓佢哋在基督裏。睇唔睇到啊？呢間屋個合意咧，個講義咧，就係即係我哋要帶佢信耶穌返教會。個講義就係帶佢哋信耶穌返教會，認識神。個合意咧就係帶佢哋去親近神。大家睇唔睇到啊？阿拉合係好繁忙噶，佢要喺以色列人攻城之前，佢一定要說服晒佢所有嘅親人，願意留喺佢間屋嗰度，因為佢約話噶嘛，任何人離開間屋就冇得就失去救恩噶嘛。所以點解我不停咁提醒弟兄姊妹，我哋會好容易放棄咗我哋救恩？只要我哋離開基督，講義就係離開教會，合義實際咧就係離開基督，我哋就會好容易失去咗救恩噶啦。因為耶穌話噶嘛，離了我，你什麼也不能作噶嘛。所以喺阿拉合嚟講，佢啲家人如果唔聽的話，佢冇咗呢個救恩機會。如果阿妓女拉合唔信的話，佢離開呢間屋，佢都失去呢個救恩。佢啲父母兄弟唔願意信佢的話，佢都得唔到啲救恩。就算佢哋願意信佢，進入咗佢嘅家，但係大家要睇到，神唔係第一日就攻破咗耶利哥，係用7日時間去考驗佢哋嘅，考驗佢哋能唔能夠忍耐，唔容易噶。其實喺我哋信耶穌嘅過程之中，神亦都要考驗我哋對佢嘅信心係咪堅持到底。神喺聖經話啊，你個信心堅持到底就必得勝啊嘛。堅持到幾時啊？神審判咯，耶利哥就係咯，佢7日圍城，咁啊驚咗7日，你日日都唔做，都唔行動，日日都唔行動。你諗下，連啲士兵個警醒力都放低咗，你明？何況阿拉合同佢啲家人都唔知係咪噶，攻唔攻到城噶？萬一佢哋離開間屋，一出咗去的話，佢哋就自動放棄咗呢個救恩噶。大家睇唔睇到啊？所以拉合即係我哋基督徒一定要緊守我哋嘅約，要努力去傳福音，努力去鼓勵弟兄唔好離開基督裏。我哋一離開基督裏的話咧，我哋就自動放棄咗呢個救恩噶。乜嘢叫做在基督裏啊？即係留喺嗰間屋啊？嗱，喺阿拉合個時代咧，嗰間屋就係在神嘅保護之中啦。今天嚟講，我哋傳福音去就係叫我哋身邊嘅人鼓勵佢哋快啲去進入去基督裏，你明唔明啊？講義就翻去教會，實際屬靈上嘅意義就去與神建立嗰個關係，在基督裏。咁點樣在基督裏啊？當我哋將福音傳俾我哋身邊周圍嘅自己嘅屋企人、教會嘅弟兄姊妹，甚至其他外人都好，佢哋願意做耶穌嘅門徒，我哋就要鼓勵佢去施洗、信耶穌，同耶穌建立一個關係，咁佢哋先可以進入在基督裏。一定要同耶穌立咗個約，即係受洗信耶穌啦。咁你然後先可以在基督裏噶。
啊！如果你唔信耶穌，你冇可能做基督徒噶，明唔明啊？所以你第一一定要信耶穌。我哋第一好似阿拉合咁樣，不停咁去鼓勵、勸勉，甚至佢哋有疑惑嗰陣時，都要幫助佢哋留喺基督裏。因為信耶穌嘅過程之中係有好多假嘅道理四圍去混亂我哋嘅，邊係真邊係道啊？喺阿拉合嘅環境之中，外邊嘅環境、外邊嘅引誘，係會引誘到佢啲父母兄弟姊妹會離開間屋噶，或者唔信噶，你明唔明啊？當佢離開間屋，佢就失去咗呢個救恩噶，甚至連拉合，如果佢對個立約嘅信心唔夠充足的話，佢自己都會離開間屋噶。咁一離開間屋，呢個約就冇咗噶啦。所以咪就係點解成日強調話俾弟兄姊妹聽咯，你一定要對你個信仰係有信心，唔單止你對你個信仰有信心，你仲要發作鹽作光，向你身邊嘅人傳講耶穌基督嘅救恩，就係使萬民作耶穌嘅門徒。當佢信嗰陣時咧，就要受洗啦，受洗歸入基督，同神立約啦，咁就在基督裏啦。咁在基督裏點樣啊？點樣保持你有信心在基督裏啊？凡我所吩咐你們的，都教訓他們遵守，我就常與你們同在。睇唔睇到啊？原來在基督裏就係凡我所吩咐你們的，都教訓他們遵守。因為如果我哋帶咗個信耶穌之後，跟住唔理佢的話咧，佢就好容易離開咗間屋噶啦。我就發現現今嘅弟兄姊妹好多都離開咗佢又冇離開教會嘅，但係佢不在基督裏。嗱，在基督裏呢個好抽象噶，喺新約寫俾你噶。我而家就解俾大家聽，乜嘢叫做在基督裏？喺哥林多前書、哥林多後書5章17節就話：若有人在基督裏，他就是新造的人，舊事已過，變成新的了。在基督裏，首先就係要信耶穌，攞到呢個新生命先跟住第19節就話俾佢聽啦，神在基督裏，神在基督裏係乜嘢啊？叫世人與自己和好，不將他們的過犯歸到他們身上，並且將這和好的道理託付我們，就係神嘅救恩。所以在基督裏，我哋就接受神呢個救恩啦。好啦，咁完整咁講，唔係淨係接受咗救恩，就要在基督裏嘅，仲有嘢做噶約翰福音6章56節就話俾我聽啦，耶穌就講咗句好難聽嘅說話：吃我個肉，喝我個血，就常在我裏面，我也常在他裏面。點解啊？咁喝我個血啊，大家都好清楚噶啦，我就唔使解俾大家聽啦，就係接受耶穌為我哋嘅救主，即係信耶穌得永生啦。喝佢血，因為佢話明俾我哋聽噶嘛，佢個血為眾人傾流，赦免罪惡噶嘛。但係耶穌話要食我嘅肉喎。咁即係咩意思先？食我肉？咁啊，睇下約翰福音15章17節，15章第7節話咧：你們若常在我裏面，我的話也常在你們裏面啊！嗱，呢個就清楚好多啦。吃佢個肉就係我哋喺我哋心目中係有耶穌基督嘅話。咁耶穌基督嘅話即係咩話咧？詩篇1篇2節就話俾我聽啦：為喜愛耶和華嘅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嗱，耶穌基督嘅話就係神嘅說話。咁你信唔信啊？你唔信就再俾多個例子，俾多個神嘅說話俾你聽啦。喺約書亞記1章8節，這律法書不可離開你嘅口，總要晝夜思想。睇唔睇啦？神不停咁叫嗰啲子民啊，要晝夜思想佢嘅律法啊。耶和華你神就必與你同在啊！睇唔睇到啊？當神與你同在，你咪在耶穌裏邊咯，你咪在神裏邊咯。原來當我哋讀佢嘅律法，晝夜思想嘅律法咧，神就與我哋同在噶。咁我哋讀佢嘅律法，思想嘅律法，行出嚟咧，有咩好處啊？利未記18章5節，你們要守我嘅律例典章，人若遵行，就必因此活着啊！所以我哋在基督裏就可以活着。當離開咗佢之後，就不能活着。加拉太書3章12節話：律法原不本乎信，主說行這些事，就必因此活着。睇唔睇到啊？拉合同神嘅使者立咗約，佢信佢。佢第一因信稱義，第二佢要用行為出嚟
因為佢話要救埋佢屋企人噶嘛，佢個行為就係要努力去說服佢啲家人，一定要永遠留喺呢間屋入邊，否則你就會失去呢個救恩。今天我哋咧信咗耶穌啦，與神立咗約噶啦，我哋要努力去傳福音俾我哋身邊嘅人，將佢帶進去神嗰度，要勸誡各人，教導各人啊嘛，把各人在基督裏完完全全帶到神嘅面前啊嘛。所以我哋要帶到大家去在基督裏。所以耶穌話：凡我所吩咐你們的，都要教訓他們遵守啦。喺呢度啊，我就常與你們同在啦。咁教乜嘢啊？教乜嘢啊？嗱，福音已經傳咗俾佢啦，佢哋話我個個都信啦。於是信之後就要留喺度噶嘛，留喺度點樣留喺度啊？就係維起我耶和華嘅律法，晝夜思想咯。神就與你同在咯，你就因此活着咯。睇唔睇到啊？但係今天普遍嘅教會點教你啊？信咗耶穌就得噶啦。阿拉合佢係咪自己信咗就算啊？唔係噶，佢要做噶，佢係神嘅祭司啊，佢係傳道人啊。我哋今天信耶穌，我哋係神嘅祭司，我哋係傳道人啊，係要做嘢噶。如果唔係，你分分鐘你冇嘢做的話，你好容易你自己嘅信心都會動搖啊。所以點解我每一次都提醒大家，當我哋信咗耶穌之後，神係賜咗4個產業俾我哋嘅，就係幫助我哋做到阿拉合做到嘅嘢。做到幾時啊？做到神審判得勝嘅日子，即係話做到我哋離開世界見耶穌嗰陣時，一係就耶穌翻嚟嘅時間。我哋點解要信耶穌啫？就係因為我哋知道神要審判呢個罪惡嘅世界，我哋求神嘅憐憫。所以好似阿拉合咁樣，佢要供祭司嘅職任啊，呢個係第一產業嚟噶。佢要遵守立約嘅法例啊。咁我哋咧，今天我哋信耶穌啊，教會從來唔話俾我聽啊，我哋要遵守立約嘅法例噶。嗱，呢個係致命噶，淨係俾本聖經你自己翻去睇啦咁樣。神喺聖經話俾我聽噶嘛，第3個產業啊，兒女係耶和華賜嘅產業噶，我哋要將福音傳俾佢噶。除咗救自己之外，仲要救埋你嘅家人啊，你嘅朋友啊，弟兄姊妹啊，要救佢哋噶，有責任啊，救佢哋仲要教養佢哋噶，你明唔明啊？所以呢4個產業啊，第4個產業就係傳福音嘅產業啊。所以點解我咁強調，我哋信咗耶穌之後，唔係坐喺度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噶，而係我哋要接咗神呢4個產業，做好似阿拉合咁樣救佢嘅家庭咁樣啊，係要不停向佢嘅家人傳講，呢個係拯救嘅方法。當然你自己要個信心要好強先啦。如果你成日都話我呢樣就做唔到，嗰樣做唔到，嗰樣做唔到的話，你根本對神冇信心。你要問一問你自己係咪真係信神？曾經有弟兄姊妹問我：你守唔守得晒呢個法啊？咁你問阿拉合啦，佢俾個律法佢就係你自己要堅守個約，掛條紅色線咯。你望住呢條紅色線，呢個就係約啦。等於我哋望住耶穌基督嘅救恩，呢個就係我哋嘅約啦。你究竟信唔信先？好啦，阿拉合信，你話要救埋你家人啊嘛，咁你將神呢個救恩話俾佢聽，鼓勵佢留喺你間屋咯。所以點解神叫我哋要遵行佢嘅大使命咧？佢留喺呢間屋，佢哋都要受考驗噶。點樣可以堅固佢嘅信心啊？唯有用神嘅律法去教導佢哋，讓佢哋知道，如果佢離開咗耶穌嗰度，佢就會失去呢個救恩嘅。你明唔明啊？咁阿拉合嘅律法係咩啊？你離開呢間屋，你就失去咗救恩。你明唔明啊？咁我哋咧，我哋離開咗基督就會失去咗救恩啊嘛。你明唔明啊？咁唔係我講喎，真係現實真係咁噶喎。你明唔明啊？所以你睇下我哋嘅責任幾重大，你睇下啦幾重大啊！咁聖經話佢啊，嗱，攻城嗰個7日佢就等7日啦，頭尾可能等10幾日嘅，咁呢段時間就係度日如年啊！
佢直接等到神嘅審判完結咗，佢哋就得勝啦，真係救咗佢哋出去，一家都救咗出去啦。所以我哋今日信耶穌嘅人，我哋要堅持我哋嘅信心，一路做神要求我哋做嘅嘢，就係處理佢俾我哋呢4個產業，直到我哋見耶穌基督面為止。咁我哋就有嘢可以交賬啦。你有冇諗過耶利哥城呢個妓女所立嘅約，竟然間就係預表耶穌基督對我哋今天嘅救恩啊！從呢個故事俾我哋睇到，神唔係睇人嘅出身，主要係睇人投靠佢翅膀嘅信心。結果歷史就話俾我哋聽啦，喺一片驚惶之中，神就用地震冧咗個城牆。嗱，佢間屋仍然留喺度，唔容易噶。如果用人嘅思想，一個戰爭真係正所謂喺混亂中不能拯救都唔定噶，你諗下，人係會15、16噶，你諗下啊！但係神嘅計劃就係俾嗰啲有信心、願意親近神嘅弟兄姊妹，所以喺我哋信耶穌嘅過程之中，係一都唔會平靜。希伯來書11章31節就話啦，妓女拉合因着信曾和和平平接待探子，就不與那些不順從的人一同滅亡。嗱，好多時大家睇呢個故事就係輕輕鬆鬆。如果你係拉合喺當期嘅情況，你應該點做？聖經就講咗呢個故事俾我哋聽，亦都係話俾我聽，我哋今日基督徒應該點樣過我哋嘅生活。一人得救，全家得救，呢個係神嘅旨意嚟嘅。我哋從邊度睇到啊？由舊約到新約都俾咗好多例子，我哋睇到羅亞全家進入方舟，羅德全家逃跑離開所多瑪。但係喺羅德嘅故事，大家睇到啦，一唔聽話就失去咗救恩。佢太太擰翻轉頭啊，佢只係一個命令嘅咋，就失去咗救恩啦。咁你睇下，以色列人一家一隻逾越節嘅羊羔，逾越節就係殺長子之嘅災禍啦。拉合全家得救，喺新約咧個稅吏撒該，今天救恩到了這家。哥尼流佢哋因為信神，大家睇唔睇到啊？其實神知道邊個信佢噶，所以一定為佢預備救恩。嗱，賣紫色布嘅女底亞，他和他一家領了洗，腓立比嘅獄卒，當信主耶穌，你和你一家都必得救。管會堂嘅基利斯布和全家都信了主。睇唔睇到啊？從咁多個例子之中，一個人信耶穌，就要積極去向你身邊嘅人傳福音，唔係就係傳福音算數噶。凡我所吩咐的，都教訓他們遵守啊！要謹記啊，自己要遵守。所有願意信耶穌嘅人，你都要教訓佢哋遵守。咁正如我話俾你聽啦，遵守乜嘢啊？頭先話俾你聽咯，其中一個產業就係神嘅律法啊嘛。咁你話係唔係啊？如果唔係，你揾啲乜嘢教訓你嘅兒女啊？揾啲故事教訓你嘅兒女啊？揾神嘅律法教訓我哋嘅兒女啊嘛，讓佢唔好行差踏錯。咁我哋就會在基督裏噶啦。彼得後書2章9節，主知道搭救敬虔嘅人脫離試探，把不義嘅人留在刑罰之下，等候審判嘅日子。嗱，我今天就藉着拉合嘅故事，提醒大家信者耶穌嘅弟兄姊妹，應該係有咁嘅心態同埋咁嘅行動，去跟住耶穌嘅話語去生活。首先就係接受咗耶穌基督嘅救恩，我哋個個都接受咗啦。第二
就要管理神賜俾我哋嘅產業。神賜俾我哋嘅4樣產業，就係做祭司，明白神嘅律法，教養兒女，將福音傳俾我哋身邊周圍嘅人，就係呢4個產業。我哋要警醒咁去做，咁你就知道你自己係一個真正信耶穌嘅人，因為你知道你個目標同埋目的。如果唔係人哋問你，你點知你係真係信耶穌啊？你點答佢咧？常在基督裏咯，耶穌咁教噶嘛？你若常在我裏面，我又常在你裏面啊嘛。嗱，呢個好抽象噶，咁實際係知乜嘢啊？信耶穌，跟住進行，跟住去管理佢嘅產業啊，嗰4樣嘢啊，你就係常在基督裏噶啦，就係咁簡單噶咋，一啲都唔難噶。但係因為冇人清清楚楚咁樣去教導弟兄姊妹，結果大家都蒙下蒙下啊，都唔知咩叫常在基督裏咁樣。所以我就特登抽出嚟，藉著拉合呢個故事，話俾大家聽，拉合點樣堅守佢個約，我哋點樣堅守神俾我哋嘅約，咁我哋就可以時時都肯定，我哋係一個真正信耶穌嘅人，唔使問人，我呢樣嘢做唔掂，會唔會唔得救啊？我嗰樣嘢做唔到，會唔會唔得救？因為曾經有人話俾我聽，問我：你守得掂啲律法咩？你守得晒啲律法咩？你點答佢啊？如果人哋咁問你個問題，我話俾你聽，你估神唔知道你守唔晒啲律法咩？但係神話你得嘅喎，咁你信唔信啊？神講大話，唔係。大家睇睇撒迦利亞書第3章1至7節，嗰度就講出話俾你聽，你真係守唔晒神嘅律法嘅。當有人問你呢個問題嚟講，其實撒旦叫佢試探你。咁我哋諗啊，好似我哋真係守唔晒律法咁喎。撒迦利亞書第3章1至7節就話俾你聽，當大祭司佢跟住神嘅旨意，跟住神嘅律法去將血帶進去至聖所贖罪嗰陣時，第一個嚟攻擊佢嘅就係撒旦。聖經話撒旦與約書亞作對，撒旦點樣與約書亞作對啊？就由個天使講啦，除咗你件污糟衫，其實撒旦就話你想死啊？你咁污糟走入嚟至聖所，你知唔知撒旦係掌咩噶？掌死權噶，佢可以即刻擊殺啊大祭司約書亞噶。但係點解佢唔敢做啊？因為神喺隔籬啊嘛，神即刻話俾佢聽：撒旦，撒旦，你知唔知呢個係我從火中抽出嚟嘅一根柴啊？即係話佢喺滅亡之前，我救佢噶。咁佢咁污糟，佢真係污糟嘅。佢就算做晒神所要佢做嘅律法，佢都污糟嘅。所以點解天使就話：除咗你件污糟衫，俾件義袍佢着，呢件義袍就係耶穌基督嘅義袍。大家睇唔睇到啊？如果我哋守律法搞得掂嘅，我哋就唔使耶穌基督嘅拯救啦。你明唔明啊？所以嚟講，我哋信咗耶穌之後，要行律法嘅義，就因此活着。咁我哋就有資格去穿耶穌基督嘅義袍啦。你明唔明啊？如果我哋信咗耶穌之後唔行律法嘅義，我哋根本就冇改過。我哋嘅信耶穌係假嘅，我哋點有資格去穿耶穌基督嘅義袍啊？嗱，我希望我今次呢個例子係幫到大家明白一個基督徒應該點樣行你人生嘅道路。我嘅分享係咁多。